大家好，而家咧我哋就進行一個咧，Fancy 媽咪問答大賽，係啦，要喺佢食飯嘅時候問呢個問題嘅。冇錯，咁我哋咧就已經喺事先咧 draft 咗幾條題目啦。咁咧媽咪咧淨係可以覺得唔係好簡單嘅啫。覺得嗰個係 Mona 定係 Lisa 嘅答案。係啊，你要揀嗰個人。好，明唔明啊？即即係譬如我有條問題係 for example。For example 係邊個中意藍色？咁你就要講 Mona 或定係 Lisa。你嘅答案淨係得 Mona 同埋 Lisa 嘅啫。咁就睇下你對我哋嘅熟悉程度同埋係幾多啦。你啲菜好生。你準備好未？我哋有12條題目。菜好硬啊！咁咪喎。好啦，第一條，邊個瞓覺嘅時候一定要曲起一隻腳？Mona。知嘅 ，OK， 好。點解你知嘅？點解你覺得係我咧？唔係覺得，因為我知道啲答案。點解啊？點解你知我唔係？因為佢喺我度瞓咗好耐啊嘛。我哋下一題，呢個好簡單。邊個細個瞓覺之前中意撩頭髮 ？Lisa。好易添，寫咗佢全部仲啱晒㗎。唔係之後咧可能會難啲。好，第三題。邊個對於金錢係比較上孤寒 ？Mona。係阿妹啊！呢個結論咧係我同阿妹傾出嚟。我係傾出嚟嘅呢個答案。冇錯，下一題。呢個咩問題嚟嘅？你想任何問題都唔記得咗，都錯俾我。呢個問題寫到啲錯。睇下先。第4條，你想上一個係咩話？你想咩？等陣先，跟住，我哋研究下。我覺得呢個係唔小心錄音錄咗入去咯。好，下一題。邊個去得比較多唔同嘅國家？係阿妹啊！下一題。邊個比較中意揸大車？揸快車。大車啊 Lisa。係我中意揸大車。第7題。邊個比較中意食日本嘢？老婆啊 ，sorry， 你呢個答案 out of range，OK？ Lisa 西人你中意食西餐。唔係有啲食韓國嘢㗎。你哋答 Mona 定係 Lisa？ 即係平台係你。8。佢除首要條件係基督徒之外，你覺得邊個比較中意有才華嘅男仔咧？係 Lisa 啦。點解要緊都係 Lisa？因為我中意一個愛我嘅男仔。你 refer 緊啲咩？Mona 可以一成不變。冇錯，都係咁愛我。第9題，邊個喺幼稚園嘅時候俾男同學拖過隻手？ Lisa。係我啊！排隊嗰陣時嗰啲咧，老師叫啊，老師叫，因為佢哋排第一個。冇錯。我唔記得嗰個同學係邊個添。你爆名，你唔好爆名。第10，邊個最中意數字3？3呢個字，3呢個數字。冇啩。你中意？我唔知喎。但咧，我都覺得呢題難。又咁講啦，知唔知你阿媽中意邊個數字啊？5。錯啦。6。幾多啊？6。7啊。而家你中意6號嘅？咁知唔知我中意咩色啊？綠色。啊。哦，怪唔知得啦。所以你中意6啊？唔知咧。答埋先可以講嘢㗎。邊個要咁多葱嘅？邊個最想去？煮咗嚟食啊！邊個最想去旅行嘅地方係愛琴海 ？Lisa。停我啊！我想去德國同瑞士。係啊，得最後一題咯喎。咁都錯好多喎，唔好再問啦。唔係啊，呢題你呢個最尾一題啊嘅，係啊，最尾啊，最尾一題就等唔會問啊。媽咪，要好專心答呢題真係。邊個去旅行嗰陣時擦損咗個鼻？你阿媽好啊？記性好好，記性10分之好啊！俾100分。100分，好嘢！我塊磚頭仲喺屋企啊！仲要留為紀念添啊！你塊磚。係瓦仔啊，仲喺我屋企啊，係啊。都要留喺屋企。我嬲啦。
事緣其實係有一年唔記得去泰國定係巴厘島，咁我哋同埋 Hana 就梗係喺泳池游水啦。但唔知點解咧，媽咪突然之間走咗上池邊啦，無啦啦喺度跳水喎。咁個重點係咧，就係佢上咗水之後揞住咗個鼻係咁流血，跟住我哋三個就呆晒咁樣望住佢啦。原來咧佢係跳水嘅時候，因為啲水太淺，成個鼻咧就鏟咗落個泳池底，起咗人哋一塊磚。冇人叫你跳水，冇人叫你喺咁淺嘅池跳水嘅。我要表演啊嘛，表俾 Hana 睇啊嘛，要發俾你哋睇啊！你我唔係俾 Hana 睇嘅咩？啱埋咁細，跟住扮跳水過去睇做咩？條尾好啦，到我同阿妹開始答問題啦。佢諗唔到啊！好，完結，又叫你已經完結咗啦，拜拜。